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相王頻道。今日咧繼續同大家分享一款元寶摺法，呢款咧就叫四角通用元寶啊，又或者叫八方來財元寶。呢一隻摺法咧收納度係非常之高啊，平時摺埋埋帶入廟咧都好方便啊。睇片之前咧記得要 like 呢條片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今次呢款元寶咧用金銀或者壽金去摺都得嘅，我哋即刻睇下點摺啦。首先咧就將紙對摺啦，然後咧就打開。嗱，我哋咧就跟住條摺痕啦，分別喺四隻角咧都摺嘅三角形。摺好啦，就可以向左或者向右轉90度，上下對摺啦，摺成一個三角形咁嘅。然後咧，左右兩個角咧就向中線度對摺。嗱，摺好啦，就先將左邊隻角咧鬆開，然後咧就打開個開口，壓個四方形出嚟。咁另一邊都一樣噶啦。我哋上下調轉咧，睇下個形狀係咪好似鑽石咁呢？好啦，然後就反去背面啦。就將左右兩邊角仔咧，跟住嗰個細嘅四方形咧，對半摺好收平佢。之後咧，將底下嘅三角形向上頂摺平佢啦。背面都一樣啦。然後咧可以喺底下開口打開，嗱，喺面頭嘅位置咧可以喺中間用力對摺一下，咁就已經完成噶啦。呢款四角通用元寶咧造型咧就比較精緻啦，加埋佢嘅收納度係好高噶，喺屋企摺定攞入廟咧非常之方便啊！嗱，中意呢款元寶咧，記得幫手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按讚分享嘅人咧，祝你哋財源廣進啊，揾錢揾到手軟啊！嗱，咁我講多次啦，呢張金色嘅招財進寶紙咧，主要係今次拍攝用嘅，平時咧用金銀或者壽金摺元寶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重溫多次嘅摺法啦。
嗱，講到拜神咧，大家會唔會都帶定多啲壽金入廟化寶嘅呢？其實咧，無論係衣紙定壽金啦，只要帶過入廟咧，其實都應該係全部化咗佢嘅，係唔可以將剩低嘅衣紙帶走嘅喎。咁咧，全部供俾神明咧，就以示尊重啊嘛。咁我曾經咧就約過一位師傅入廟拍攝啊，點知就因為啲溝通嘅問題啦，阿師傅本人咧就已經喺廟入面等我哋喎。咁佢話如果要佢出翻嚟呢，就一定要等埋佢品神同化寶完成晒成個程序先。可想而知，真係唔可以將壽金或者衣紙呢係帶翻出嚟廟出邊嘅噃。咁唔知大家又有冇呢個敬神嘅習慣呢？嗱，記得留言區同我哋分享啊，同埋如果中意呢種節法呢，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